迎大家收睇營之選。今日咧，我繼續同大家講飲食嘅7條錯路嘅第3條。我哋已經講咗飲食嘅第1條錯路咧，就係食得糖分太多。第2條錯路咧，就係講到咧喺我哋飲食裏邊咧呢個纖維對健康嘅重要性。今日咧，我就講到鹽分。因為今日世代裏邊咧，好多時我哋都鼓勵我哋飲食裏邊要3低1高。第一就要低脂肪、膽固醇、飽和脂肪等等。第二就要低鹽。第三就要低糖。鹽分對健康係好緊要㗎，因為鹽分係屬於身體裏邊嘅一種嘅電解質。如果我哋冇咗鹽分喺身體裏邊咧，身體好多嘅功能咧都唔可以進行嘅，所以鹽對健康係非常之重要。但係到底我哋一個人要食幾多個鹽先至為之足夠呢？咁一般嚟講咧，就係每人每日咧就係1茶羹嘅鹽。但係我哋今日嘅世代嘅人嚟講咧，佢食嘅咧可能係3到4茶羹咁多嘅鹽。咁到底鹽去到我哋嘅身體嘅時候，佢係產生啲咩嘢啊？嗱，原來鹽咧去到我哋身體嘅時候咧，佢就會吸收水分。如果鹽分過多嘅話咧，如果正常嘅人就可以咧，好容易咧將嗰啲鹽分咧就會係排出體外。但係如果係有啲體弱㗎，或者有啲咧係有慢性病嘅，特別係有心血管疾病同埋呢個腎臟病嘅人咧，佢哋對鹽嘅處理咧係比較咧冇咁精嘅。點解會咁樣講法咧？因為逢係鹽到咗我哋身體嘅時候咧，佢就會攞住2份嘅水嚟陪佢嘅。所以喺個高鹽嘅飲食裏邊咧，你必須要咧係飲好多個水分。但係由於我哋今日嘅社會裏邊咧，啲人唔中意飲水嘅。咁我啱啱咧就係響中國大陸無錫嘅地方咧，係講完咗一個嘅講學翻嚟。咁喺我嘅講學裏邊咧，就提到每人每日咧要飲6到8杯水。呢個杯咧係200毫升嘅杯。咁有一個老太太就同我講啦，我6到8杯水係我1個禮拜到10日嘅水分嚟㗎。我話咁我話你一定有好多問題。當我同佢傾偈嘅時候，我就發覺，哇！呢個老太太真係有好多問題。其實年紀唔係好老，係60歲鬆啲嘅啫。但係睇上去嘅時候咧，就係真係幾老下㗎嚇。咁我都覺得好詫異，因為我睇我同佢年紀應該差唔多，點解會分別咁大嘅咧？咁可能好大嘅問題咧，就真係飲水唔夠。咁另外咧喺婦女裏邊咧係好奇怪嘅喎，因為我哋身體裏邊咧，無論每一個功能都好啦，我哋都係需要咧喺大腦裏邊嘅，喺丘腦裏邊啦嚇嚟，或者講到咧嚟控制我哋身體嘅一切嘅新陳代謝。所以喺女性咧，特別係月經嚟嗰幾日咧，係好容易滯留水分嘅。所以我哋睇得出嚟咧，原來喺一個人嘅正常嘅過程裏邊咧，原來某些日子咧都應該食少啲鹽嘅喎。特別咧係女性嚟月經嗰幾日咧，係應該咧係最多係食咧1茶羹嘅鹽，即係5克嘅鹽嘅啫嚇，就係500嘅毫克。所以如果你要免去一啲嘅嘢嘅話咧，就應該喺我哋人生裏邊咧要注意呢個鹽分。其實鹽分咧喺好多嘅食物裏邊都有嘅喎，蔬菜水果五穀都有。因為鹽咧呢個叫 sodium 嘅，叫鈉啊嘛。咁特別喺咩咧？西芹啊，響呢個嘅青瓜啦，
好多時如果你係炒呢啲餸嘅時候咧，煮呢啲餸嘅時候咧，你冇落鹽嘅時候咧，佢本身都有啲鹹味喺度嘅喎。所以我哋睇到咧，大自然裏邊咧都已經有呢個鈉嘅存在。但係當我哋係食得多嘅時候咧，佢就會係凝聚喺我哋嘅血管嘅血液循環裏邊。特別如果有啲人嘅心臟啊或者係腎臟嘅功能唔係幾好嘅時候咧，只要你食多少少鹽嘅時候咧，就好容易咧就喺我哋嘅眼度可以睇得出嚟嘅。眼裏邊咧首先浮浮腫腫，真正嘅水腫咧就多數咧就喺下肢度㗎。咁呢個下肢嘅水腫咧，多數係喺黃昏之後，因為朝頭早咧，我哋一早起身嘅時候，經過咗7、8個鐘頭喺嗰度瞓覺嘅時候咧，咁我哋嘅位置咧就係平落嚟嘅。但係當朝頭早醒咗之後啦，咁我哋必須要企起身。當我哋企起身嘅時候咧，我哋嘅壓力咧就有所改變啦。當我哋瞓響度嘅時候咧，我哋嘅壓力咧可能喺我哋嘅後腦度啦，我哋嘅膊頭啦，我哋嘅尾龍骨啦，我哋兩個嘅講到咧即係我哋嘅臀部啦，仲有我哋嘅腳踭啦等等嗰啲主要嘅壓力嘅位置。但係當一個人咧企起身嘅時候咧，我哋嘅壓力咧就會喺下肢嗰度噶啦。嗱，我哋諗到咧，每個人都可能有呢個咁嘅經驗嘅。當你踎響度咧，有得10分鐘嘅時間咧，你從踎個位置咧，突然之間咧係企翻起身嘅時候咧，可能你會覺得頭暈，同埋咧係滿天星斗嘅。呢個就由於呢個壓力嘅改變，因為當你踎響度嘅時候咧，你嘅壓力咧係非常之低嘅，所有嗰啲壓力咧就去咗下肢度。但係當你突然之間好快脆咁樣企翻起身嘅時候咧，呢啲血從下肢咧就唔可以回翻去到你個腦嗰度，所以你就滿天星斗。好多時咧，可能你要合埋隻眼，然後扶住啲嘢，只要係1分鐘之內啦，幾廿秒咧，咁身體嘅血液循環因為好快噶嘛，係咪？因為你每1分鐘嘅時候咧，如果你心跳60下嘅時候咧，佢已經循環咗60次噶咯噃。如果你心跳80下嘅時候咧，你嘅血液已經循環咗咧呢一個嘅80次噶咯。所以只係響秒嘅時間裏邊咧，你就覺得好啦，冇事啦，就係因為咧個壓力嘅分別。所以如果係個心臟腎臟唔係幾好，功能唔係幾好嘅時候咧，最常見嘅水腫咧就喺腳眼嗰度嘅。咁你點知道自己有冇水腫咧？用一個好簡單嘅方法，就係用你嘅手指喺腳眼裏邊咧撳住佢30秒嘅時間。咁撳咗佢30秒嘅時間咧，你一放嘅時候咧，佢即刻係平坦嘅。但係如果你係撳咗30秒嘅時間，放咗嘅時候咧，仍然係凹落去嘅時候咧，意思即係話咧，你已經係有水腫噶啦。咁呢個水腫咧，多數都係喺下晝同埋黃昏之後嘅，因為經咗1日嘅呢個血液嘅循環。如果你嘅心臟腎臟唔係咁強嘅時候咧，咁你就慢慢咧喺呢個10個小時裏邊啊，甚至係14個小時裏邊啊，咁樣樣嗰啲水咧就唔係咁容易係喺心臟裏邊咧，係完全將佢帶到去心臟度，然後唔係咁容易咧，完全係喺腎臟裏邊咧將佢排出體外。所以我哋覺得咧，呢個鹽係對身體健康好緊要。咁尤其是咧，我哋見到有陣時有啲身體上邊嘅不適，特別係屙嘔呢兩樣嘢。當一個小朋友啦，特別小朋友老人家啦，如果你有嘔嘅時候咧，佢要將啲電解質咧就會嘔出嚟，好容易引起脫水。屙亦都係一樣。呢啲老弱嘅人士嘅時候咧，咁我哋就係一定要咧俾佢咧係有翻啲呢啲叫做咧電解嘅水。咁我哋喺城市裏邊好容易買得到嘅啫。我哋就係去藥房裏邊咧買嗰啲電解水就有噶啦，俾細路蚊仔飲。咁或者咧，甚至嗰啲運動嘅飲料都係有電解水嚟嘅。但係如果我哋係遠啲嘅話咧，如果喺農村嘅地方咧，冇咁容易有藥房可以買到呢啲嘅時候咧，我哋都可以自己做，好簡單嘅啫。
做呢啲電解水嘅時候咧，首先你一定要洗乾淨你嘅手，因為手咧係最多細菌嘅。先把手洗乾淨，然後就攞一個咧200毫升嘅滾水，凍嘅又得，熱嘅都得，冇所謂。因為最緊要咧係煲滾咗嘅水咧，本身已經係清純殺咗菌嘅啦。咁然後咧就用2個手指嘅鹽，你個手擺落去，攞咗幾多2個手指嘅鹽出嚟，擺喺呢個杯度，然後咧3個手指嘅糖擺喺個杯度，然後將佢咧就係熬勻咗之後咧，就係一口一口咁樣，一茶羹一茶羹咁樣啦，或者一湯羹一湯羹咁樣咧，俾嗰啲屙嘔嘅病人咧就可以補充翻佢嘅電解。因為鹽咧就係本身係電解啦，係咪？sodium。咁嗰個糖嘅作用係咩咧？就俾呢個人咧有翻多少嘅呢種咁嘅能量。因為糖咧係屬於呢個濃縮嘅能量。好啦，咁如果我哋係飲食裏邊咧鹽分過高，係有啲乜嘢嘅影響咧？咁第一咧就高血壓啦。因為喺我哋嘅飲食裏邊咧，如果鹽分過高嘅時候咧，好容易咧就將呢啲水咧就滯留喺個血管度。當呢個水係滯留咗喺血管度嘅時候咧，咁我哋又要加重呢個心臟嘅工作，因為我哋心臟嘅工作咧就係要將血液係循環到我哋每一個嘅部位，每一個嘅細胞。當我哋嘅血液循環好嘅時候咧，係冇痛嘅。咁當呢個血液循環唔到嘅時候咧，咁先至會有痛嘅。咁我哋知道呢個血液循環嘅時候咧，就要靠呢個心臟。呢個心臟嘅時候，當佢一擠血嘅時候咧，佢左邊嘅心咧就會係大循環，就將呢啲大量嘅血咧就帶到去從大動脈去到動脈，去到小動脈，然後去到微絲血管。微絲血管嘅一頭咧就係呢個大氧嘅，另外一頭咧就係大二氧化碳嘅。咁呢個大二氧化碳嘅咧就係喺呢一個嘅正話講微絲血管，然後到咧小靜脈，然後到靜脈，然後到大上下嘅靜脈，然後就翻去咧呢個右邊嘅心臟。去到右邊嘅心臟，我哋正話都講啦，心臟一擠嘅時候，一邊就大循環嚇，左邊係大循環，血液大循環去到身體每一個細胞，然後右邊嘅心臟就擠血去到呢個嘅肺部裏邊咧，就交換氣體。所以我知道呢個心臟一擠嘅時候嚇，咁佢出咗一個好大嘅壓力嘅呢啲血，呢啲壓力咧。就係去到我哋血管裏邊嘅時候咧，一個嘅反彈。當呢個心一擠嘅時候，咁一出到嚟嘅時候，我哋嘅血管如果係好乾淨嘅話咧，咁佢就會咧係正常個壓咧。我哋有叫做上壓，上壓嘅時候咧就叫做收縮壓，就將心臟一擠嘅時候，普通咧我哋就係話咧120嘅毫米啊，就水銀柱嘅 mmHg。咁呢個就係當心臟收縮嘅時候，心跳嘅時候嘅血壓。咁然後下壓係咩咧？就係舒張壓。因為你嘅血壓到咗一定嘅程度嘅時候咧，咁佢就係響嗰度咧，就係休息嘅，就係當心臟休息，所以叫舒張壓。當心臟一收縮120，當心臟收縮完係休息嘅時候咧，下壓咧就應該係80嘅毫升嘅水銀柱。咁呢一個正常120就 over 80，呢個係正常嘅血壓嚟嘅。咁乜嘢叫高血壓咧？就係當我哋嘅收縮壓係達到咗140，然後我哋心臟休息嘅舒張壓嘅時候咧，達到咗90嘅時候咧，我哋話呢個人咧已經有高血壓啦。高血壓就可以由於咧呢個鹽滯留喺個血管裏邊，就難於推動
難於推動嘅時候，心臟咧就要擠得辛苦一啲。當你擠得辛苦一啲，長期咁樣做嘅時候咧，就好容易咧令到個血壓高。所以我哋要睇到，哇！原來我哋嘅飲食係可以影響到呢個血壓嘅喎。咁然後第二個咧，可以影響到我哋嘅心衰弱。因為點解？因為心臟裏邊咧，我哋每一個人喺我哋嘅身體裏邊咧，大約係有6公升嘅血液，5到6公升啦。係咪？因為中國人嘅體質咧就比較係細小啲啦，比起外國人，但係都5到6公升嘅血喺我哋嘅身體裏邊咧，係不停咁樣係要將佢推動，係咪？將佢過濾，係將佢咧係帶嗰啲乾淨嘅帶氧嘅血，然後將嗰啲二氧化碳係帶出體外。咁當我哋嘅心臟咧長期都要咁辛勤做嘢嘅話，好容易個心咧就會攰嘅時候咧就會有衰弱，所以心衰弱嘅人、高血壓嘅人咧就一定要小心佢嘅鹽分。另外一個咧就係腎病啦。原來我哋嘅腎臟咧，正話講嚇，我哋提及喺節目裏邊，我哋嘅肝臟咧就係我哋身體嘅化工廠。任何嘅嘢嚟到我哋身體嘅時候咧，佢必須要喺肝臟度檢查咗，然後先至可以嚟利用。如果廢物嘅時候咧，一般多數都係從腎嗰度咧係排出體外。咁呢個腎裏邊咧最緊要嘅結構咧就叫做腎小球。腎小球咧係一個好奇妙嘅一樣嘢嚟㗎。原來我哋嘅腎臟咧就係最好嘅呢個嘅叫做咧排污嘅廠嚇，就係身體裏邊咧就喺呢度嘅排污裏邊咧就係講到咧我哋嘅腎咧就成個咧係做一個過濾。呢個過濾咧就係靠呢啲腎小球。呢啲腎小球咧，從腎小球開始嘅時候咧，啲血入嚟啦，帶咗啲血入嚟嘅時候咧，經過腎小球嘅時候咧，慢慢咧就出到去咧好多嘅呢啲咁嘅管狀嘅嘢。喺呢個管狀嘅嘢嘅裏邊經過嘅時候咧，就係過濾嘅工作。所以呢個過濾大工廠就係我哋嘅腎臟。呢個過濾大工廠咧，就會將嗰啲血液裏邊嘅紅血球啊、白血球啊、血小板咧，完全咧係吸收翻嘅。咁只係咧係嗰啲有啲嘅藥物啦，有啲嘅毒素啊，有啲嘅鹽分啊，咁可以咧係從尿嗰度排出嚟嘅。但係經過呢個腎小球咁慢慢咁樣嚟做呢個嘅叫做排同埋過濾嘅工作。咁有用嘅咧，完全係吸收翻嘅；冇用嘅時候咧，就會變成咗尿咧。咁呢啲尿咧就會從腎裏邊係製造出嚟。咁我哋腎咧好簡單，當我哋叉腰嘅時候咧，我哋2個手指公咧就係響我哋嘅腎嗰度噶啦。咁呢個腎咧就好似腰豆咁樣樣嘅。咁呢2個腎嘅時候咧，全靠呢啲腎小球嚟做呢啲過濾嘅工作。有用嘅再次吸收翻俾身體嚟利用，冇用嘅就從尿嗰度排出嚟。所以我哋嘅尿咧，大部分咧都係水分嚟嘅，加上一啲鈉啦。如果我哋有陣時飲食嘅時候咧，有啲食物咧都可以從尿度排出嚟嘅喎。譬如你如果食咗啲抗生素啊、盤尼西林之類嘅嘢咧，你會咧係有呢一種咁嘅藥物嘅味道。甚至咧，我哋可以有陣時食咗啲特別係蘆筍啊，唔知你有冇食過咧？食完咗蘆筍之後咧，喺你尿裏邊咧，亦都係排出一種咧好似馬尿咁嘅味嘅呢啲咁嘅物質。因為呢啲對身體冇用嘅時候咧，佢就會排出嚟。咁當我哋嘅腎臟嘅功能受損嘅時候咧，意思即係話咧喺身體裏邊嗰啲腎小球佢嘅功能被破壞，可能由於發炎啦，慢性腎球炎啊，或者急性嘅
腎炎啊，甚至係糖尿病。糖尿病咧係對腎嘅影響好大，因為其實糖尿病唔單止對腎功能影響好大，對我哋嘅心臟、對我哋嘅血管、對我哋嘅腦嘅血管都影響好大。因為我哋全身都有血管，當你嘅糖尿係高嘅話咧，當你嘅血糖係好高嘅時候咧，變咗嗰啲身體裏邊嘅白血球咧，佢就唔會去揾嗰啲細菌嚟食。因為好似我哋而家常常睇到嘅，以前我細個嘅時候咧，我屋企隻貓咧好叻捉老鼠嘅，佢唔單捉老鼠啊，佢仲識捉麻雀添啊！哇！啲貓爬樹好叻㗎喎。我細個嘅時候咧就見到啲貓捉老鼠啊，喺屋企咧係看門口嘅。但係而家我哋嘅貓咧係寵物嚟嘅，我哋有加菲係咪啊？咖啡貓，哇！養到肥肥白白，你要佢起身都難啦，仲嗌佢捉老鼠。所以咧，我哋身體裏邊亦都係一樣。當你嘅血糖係好高嘅時候咧，我哋啲白血球咧就唔會去食嗰啲咁嘅細菌，因為血裏邊嘅糖已經餵到佢飽飽啦嘛，所以佢殺菌能力咧係低好多嘅。咁由於我哋身體裏邊每一個嘅地方咧都有呢個血管，如果呢個血管係喺頭裏邊嘅時候咧，喺腦裏邊嘅時候咧，我哋就可以得中風啦。如果呢個血管影響到喺我哋心臟裏邊咧，我哋就話心臟病突發啦。如果呢一個係影響到我哋嘅腎嘅血管嘅話咧，我哋話佢係腎衰竭啦。如果呢個血管喺眼嘅時候咧，我哋中國人就話糖尿上眼啦，令到一個人咧失明盲啦。其實唔係糖尿上眼，而係咧血糖裏邊咧呢個糖咧影響到呢個血管啫。所以我哋一定要知道原來咧有呢個腎病嘅人咧，佢就失去咗呢個過濾嘅功能。呢個過濾嘅功能正話可以講到啦，由於腎病啦、慢性病、急性腎啦，或者咧係糖尿病，控制嘅血糖唔好嘅話咧，都可以咧影響到呢個腎小球嘅功能。當一個腎已經係到咗淨係40% 有功能嘅話，如果我哋一個人咧可以活一個腎都可以活嘅，可以健康咁樣生活。但係如果你兩個腎都已經受破壞嘅話咧，到咗你20%，應該100% 噶嘛，20到30% 嘅時候咧，可能就要洗腎噶啦。因為你嘅腎功能已經係冇咗啦，唔可以同你做過濾嘅工作。無論嗰啲好嘅壞嘅，都全部累積喺血度。到咗呢個地步嘅時候咧，就可能咧有兩個嘅方法。一個咧就洗血啦，係咪？洗腎啦，呢個就係洗血。另外一個咧就洗肚皮，就係每日咧就係要洗3次，每次咧就用嗰啲洗腎水咧就係擺落去插入去我哋嘅肚皮度，因為我哋喺肚皮嗰度咧比較多啲嘅空間同埋多啲嘅位置，可以嗰啲水擺落去嘅時候咧，然後咧再將佢咧係帶出喺外嚇。其實呢個係可以做到嘅，但係咧就好容易發炎嘅，因為一定要好乾淨，係咪？識得點樣去處理。一個比較簡單嘅方法咧就洗腎啦。洗腎咧可以去到醫院，或者咧甚至學咗之後可以喺屋企。呢個洗腎嘅時候咧就係一定要響你嗰個血管裏邊咧係嚟一個叫做咧接口嘅地方。喺血管裏邊咧，佢一邊咧係接咗去呢個動脈嘅地方，另外一邊咧就係植物嘅地方，就係將呢啲血經過咗呢個機，呢個機器咧本身咧就係好代表呢個腎小球。
所以你將呢啲血液嘅時候，身體裏邊嘅血液就係插晒去呢一個機器裏邊。咁呢個機器咧就將你啲血咧就係響度運轉，同你做過濾嘅工作。所以一個人洗腎之前一定要磅下佢幾多斤，然後洗完腎咧要睇下磅下佢幾多斤，就知道咧佢喺身體裏邊排咗幾多斤嘅毒素。咁樣嚟睇法嘅，咁就係個機器就代表呢個腎小球嘅工作。但係呢個係一個非常痛苦嘅，因為一個星期洗2次3次，每次洗5-6個鐘頭，喐都唔喐得。雖然冇錯，今日世界你可以睇電視，當一個人腎有問題嘅時候咧，呢個人好攰啊，你打開隻眼都冇能力嘅時候，邊度仲有心機睇電視啊？你健康嘅人就話睇電視啫，洗腎嘅人咁辛苦，身體咁弱，盡量都爭取時間嚟休息啦。尤其是身體裏邊咁多嘅毒素喺度所以咧腎病嘅人啦同呢個鹽有直接嘅關係。所以我哋為咗要保持呢個身體健康嘅時候咧，我哋記得唔係話淨係鹽一樣嘢喎。除咗鹽之外咧，我哋中國人仲巴閉添，我哋幾多醬料啊？除咗豉油之外咧，又有咩侯柱醬啊、甜醬啊、辣醬啊、酸梅醬啊。哇！原來所有嗰啲醬料裏邊都有好多呢啲鹽分喺裏邊嘅。咁另外咧，逢係我哋要預防嗰啲咧，唔會有太多鹽嘅時候咧，首先我哋必須要咧唔好食罐頭嘅嘢。因為罐頭嘅嘢咧，一定係高鹽㗎。同埋咧，有陣時啲罐裝嘅嘢，我哋仲有中國人咧，好中意食廣東人係中意食鹹菜啦。咁然後四川人中意食泡菜啦。呢啲都係高鹽嘅嘢。如果你想食高鹽嘅嘢嘅時候咧，你就多啲啦。中國人、廣東人係食鹹魚鹹菜嗰啲咧，哇！食落去咧，唔使幾耐你就高血壓㗎啦。點樣可以預防呢個避免呢個高鹽呢？最緊要食嘅嘢係新鮮蔬菜水果五穀粗糧咧，呢啲唔會太高鹽嘅，除非係你加落去嘅啫。